嗱，老豆，你記唔記得咧？上次我咪話，即係個 channel 要講九龍城嘅。係啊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嚟到咧九龍城啦。呢一條係咩啊？呢條福佬村道。福佬村道啦。OK，咁咧第一個要講嘅咧就係咩咧？而家呢度。而家係蓮花舊底嘅洞天。係啦。OK，好啦，我哋要介紹下呢一度。嗱，如果我身後呢間餐廳咧，以前咧就我成日講，之後老豆咧就喺度帶我一齊嚟帶嘅。係。呢度後邊咧就係洞天冰室啦。以前咧，譬如話我好細個啦，呢度係一個咩咧？呢度係一個我哋叫行內人嘅中轉站。係。即係譬如以前咧，你接通告、等通告、等出發嘅咧，等出發。就呢度啦。又或者傾劇本係嘛？係傾劇本啊，度下橋啊，都喺度。一杯咖啡啊，咁啊搞咗成一日㗎。即係譬如會唔會話，個導演話有個監製話，嚟緊阿鼎又想幫你拍部戲，咁就喺呢度傾劇本㗎啦。唔使話想你揾部戲，嗌出嚟傾嘅咧就80%㗎啦。OK，係啦。咁我喺呢度咧，真係過咗好多好歡樂嘅時光啊！細個，除咗洞天之外咧，仲有我哋武行嘅咧，就多數攞一啲。係。嗰度咧有間叫做月花酒樓。月花酒樓。飲糖茶。係。食飯嘅。係啦。我介紹下嗱，你見到呢度有報紙檔。咁呢個報紙檔咧，由細到大咧，我咧走嚟做咩咧？我喺入邊咧，洞天嗰度咧，坐到門咧，就喂老豆攞幾蚊嚟買咩啊？老夫子啊！老夫子係買本老夫子嚟睇，跟住大啲咧就買本龍珠嚟睇，或者嗰陣聖鬥士星矢嗰啲漫畫。咁咧我就會坐喺入邊，咁啊等我老豆。因為點解咧？嗰陣時我阿媽咧就喺隔離呢一度咧，跟我嚟。隔離呢一度啊！咁其實呢一度。咁呢度上樓啊！咁呢度上樓係咩咧？係一間髮型屋嚟嘅。喂，咁呢間髮型屋咧就叫無名髮，行家好多知啊，當年都係好出名噶，叫無名髮，記唔記得？記得。係啦，樓上啊嘛。係啦，咁因為嗰陣時咧就等我媽咪咧剪頭髮、焗油啦、染頭髮啦，就好耐噶嘛。咁我就喺洞天嗰度，咁啊所以等佢啦。咁佢又同啲 friend 吹咗水啊，咁樣，咁就喺呢一度開始嘅。咁呢度都買唔少漫畫雜誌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鋪位啊，以前係機鋪嚟噶，即係唔知點解可以入到機鋪，我都唔記得。做生意啊嘛，梗係當睇唔到啦。係啊，嗰陣時咧，我記得係啱啱出街頭霸王2，咁嗰時未夠歲數入去噶嘛。咁喺門口裝，後來我唔記得佢用咩方法，就入到去。我咪入去同佢講，嗱，我入去，佢喺我後邊收錢，當睇唔到，咪俾你打咯。唔記得啦。咁跟住再過嚟啊喂，呢度啊，全部人都知啊，地踎啊，地踎館啊。第一間。以前地踎啊。唔係，第一間喺嗰度。地踎第一間嗰邊。係。OK。即係喺翻嗰個珍珍珠寶。係。係。呢度第二間。呢個第二間。但係細個嗰陣時食小炒啊嘛，你記唔記得？小炒嗰間。呢間唔係呢間都有嘅。呢度都有。嚇。嗰個老細咧就喺深水埗賣雲吞麵嘅，識我嘅。係。嗰陣時我喺深水埗住啊嘛。係。打交識㗎。打交識你又打人啊？定人哋打你啊？佢打下細路，佢三叔啊。哦，跟住你打翻佢。OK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而家咧對面啊，匯豐啊嗰個位啊，即係要講下啦。老豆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匯豐個位係咩啊？記得匯豐個位嗰陣時咪好似國際戲院啊。國際戲院咧，佢成忽嘅。係啊，佢成忽嘅。細個咧，我要講下啦。我阿媽帶我睇好多戲啊，《胭脂扣》啦，《法外情》啦，《法內情》啦，跟住呢一個係咩啊？猛鬼大廈、猛鬼系列啦，賭聖。有樣嘢要講下嘅，賭聖啊，當年出街啊，誇張到福佬村道呢一橛啦。嗱，呢間士多到而家仲喺度啊。嗰陣時咧，買汽水啊，買香口膠啊，買朱古力啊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嘅。咁嗰陣時我記得賭聖咧，淨係呢邊啊，呢橛啊，係企滿晒人等睇賭聖，好誇張。等入場。係啊，好誇張，嗰陣真係好墟冚。所以呢間士多仲喺度，嗰陣時買好多嘢飲啊。嗰日個老細好傾得噶嘛。啊，你記得㗎嘛？記得。老豆記唔記得呢個鋪位以前做咩啊？好熟面口諗唔起啊。諗唔起啊？嚇。租帶。哦，係。租帶啊嘛。係。
佢兩兄弟做啊嘛。係啊，我嗰陣時咧講少資料，嗰陣時咧呢度咧係一間租帶鋪、晒相鋪嚟嘅。係嗰啲80年代啊、70年代嗰啲電影咧，所有 VHS 咧都喺呢度租嘅。咁咧培育到我咁中意電影咧，其實都係呢個鋪頭開始嘅。係啦，咁咧除咗呢個鋪位，你記唔記得對面係對乜嘢？面係你俾對面嗰兩間鋪，嗰度係賣相機嘅、菲林嘅嗰啲嘢，唔係食嘅喎，對面係。食嘅。係啦，唔緊要，你唔記得，我而家帶你過去，OK？好啊點啊？記得？係記得，香香餐廳香餐廳邊個位先？呢度，呢個位，呢度咧？添樂園。好啦，你講下先，添樂園你記得啲乜嘢？哇！添樂園我最懷念嘅嗰隻果蒸粽，係佢哋雲吞麵又唔中意嘅，佢落雲吞落咗冬菇，我唔中意嘅。係咁啊，仲有佢夜晚啊煲仔飯，最經典嘅煲仔飯，你知唔知我講少少啊？嗰陣時呢一排呢一度全部擺晒出嚟， 4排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擺晒出嚟燒好香啊！基本上你行喺呢度附近，你已經聞到一陣香味㗎啦。有排骨煲仔飯、啊豬膶煲仔飯，有魚嘅魚扣魚啊腩，魚嘅，你中意食魚嘅，我就中意食嗰個咩啊？臘腸。臘鴨臘尾啊嘛。臘把臘尾嘅，我中意食，好犀利。嗰陣時呢度排隊㗎，跟住佢有個菜賣菜部就喺呢邊嘅，佢啲菜都好食㗎。同埋咧，我哋必食九龍城人必食就佢嘅果蒸粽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我食嘅，食到打交。係啊，嗰陣時後來初初我細個食好平㗎，後來賣到差唔多70蚊。我食2隻㗎一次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未出世嗰年代，佢一隻果蒸粽幾多錢啊？嗰陣時一隻嗰種廿幾蚊。跟住我去到差唔多佢結業嘅時候，好似差唔多60蚊㗎啦。要啊，要啊。差唔多60蚊一隻㗎啦，係好好味嘅。係嗰個師傅包翻嘅，係啊個淥麵嘅師傅。日日晏晝我喺度，我點解識包果蒸粽咧？我睇佢包，係啊，佢識包嘅。佢好叻㗎，佢包得。係啦，好啦，跟住香餐廳呢個位啊嘛，係你記唔記得啊？香餐廳，香餐廳啊！嗰陣時咧，因為咧我阿媽咧同我老豆咧一中一西噶嘛，我阿媽中意食西餐，佢中意食中餐啊嘛。咁嗰陣時呢度食一啲舊嘅港式西餐啦，係係啊。咁佢嗰個周打魚湯，周打魚湯好好飲就㗎，抌塊餅乾俾你嘅，係啊，加塊餅啦，咁酥打餅。跟住佢嗰啲港式牛扒啦，好似哇大塊夾厚。佢都有啲蒜蓉嘅，佢都重蒜蓉，但係唔係好似有一啲坊間大家知有一間就係落好多蒜蓉就冇咁重嘅，但係都係好味嘅。佢仲有嗰啲咩啊？佢嗰啲麵包啊，跟餐湯嗰啲麵包都好好味嘅。佢係用嗰啲一竹棍咁嗰啲切斜咗，搽啲牛油焗翻俾你蒜蓉。嗯，好啊，同埋呢條街你記唔記得仲有啲喺隔離鋪？你記唔記得係咩？你記唔記得啊？賣玩具嘅咯，冷巷嗰度。你記得啊？我帶你過去睇啊！嗱，老豆，你記唔記得呢度？賣細路仔玩具，膠波啊、波子啊、籃球啊嗰啲咁嘅嘢咯。細個咧，我喺呢一度咧買好多玩具㗎啦。咁咧而家咧睇到後邊呢棟係牆嚟㗎啦。其實以前唔係牆，而家封咗。以前就買好多玩具，佢又買過俾我，我媽買過俾我。好多嗰陣時聖鬥士星矢咧嗰啲玩具啊，嗰啲台灣做嗰啲咧，呢度就冇日本做嗰啲聖鬥士嘅，冇，就 made in Taiwan嘅，全部就喺呢度買啦。跟住模型車啊，各樣嘢咧都喺呢個玩具鋪嗰度買嘅。唉，真係好多回憶啊！講起頭先玩具鋪，係記唔記得以前呢度都係買玩具嘅，呢個玩具鋪嚟㗎？係玩具鋪嚟嘅。咁跟住你記唔記得呢邊係咩啊？呢度咪地踎咯。唔係，後來地踎做呢個燒肉，啊，做嗰啲乳豬啊。係啦。再之前係叫做香積廚，哦，食齋嘅。食齋嘅，所以佢係以前九龍城4大齋鋪其中一間。係。一間喺聯合道，一間喺呢度，咁跟住一間就係喺龍珠商場、仲有打鼓嶺道尾咧。紫竹林係富豪酒店對面係，係啦，你記得好嘢。梗係啦，係啊，成日俾佢捉我同佢食齋嘛。係啊，你使唔使過去食甜品啊？地踎嗰度，地踎甜品。你食啊，我唔食。唔係我老婆想食啊，你食唔食啊？陪佢啊，我唔你要食。陪我食。我陪你好啦，就咁話去食甜品。好啦，同阿爺行完咁辛苦啊，請佢食甜品啦。咁我幫佢嗌咗個紫米露，你知唔知紫米露有咩好處？補血。係嘛？你知㗎？點解你個紫米露咧係冇椰汁嘅？我唔中意椰汁嗰啲味啊嘛。好香喎！你可以加。你知唔知你新抱最中意食呢個啊？茶骨啦嘛。係啊，你識唔識整啊？糯米粉就咁搓咗佢啫嘛。就咁搓？係咁搓就得㗎啦，啊，冇餡嘅。哦，
佢又點好多花生醬，唔係花生粉。我咧，我叫呢個，因為咧芒果係我至愛嘅生果，係荔枝之後咧，我最中意食就係芒果。咁芒果小丸子咧就係我最中意食嘅。咁我想講頭先咧，佢兩個人咧整蠱我啊，因為咧其實我係好怕榴蓮嘅，佢可能諗你叫榴蓮，咁你唔好搞我，我唔想將我醜態喺 YouTube 度俾人睇。似呢一輯係我同劉爸食榴蓮，俾你睇。飲呢個芫茜湯，其實我真係而家聽到芫茜可以想反胃，唔好揀啦，好多人中意食芫茜。我唔得，我唔得，可能敏感咧真係。好啦，係啊，敏感。係啊，劉爸同我好。你識講 hea 啊？點解啊？對啊台灣咧啲人講係啊就，你教佢講多次媽咪。 ，hea 啊，咩啊？有啲鼻音 hea 咩啊。啊？ hea 啊，咩啊？係啊。好啦，佢今日都有啲攰啦。咁而家我哋下次先同大家見啦，好嘛，老豆。好嘅，拜拜。係。